大家好，我係 ESG Connect Program 嘅負責人，我叫 Kit 咧，好榮幸啦，同大家咧分享一下，你知道唔知道 ESG 冷知識？你我都要識。以上嘅冷知識咧係由 ESG 生態圈裏面嘅機構提供㗎。我哋咧會由今日開始咧不定期咁樣分享嚟自唔同行業嘅 ESG 冷知識，希望咧大家都明白，原來唔同嘅行業咧喺實踐可持續發展方面咧，可能咧都會遇到唔同嘅困難㗎喎。今日咧我就會同大家咧分享呢個飲品製造業啦。喺我哋咧日常生活當中啦，每個人咧都飲8杯嘅水，但係咧返工啦、返學啦，你都避免唔到咧，可能都會喺街上面會飲嘢嘅。我哋可能會飲紙杯嘅飲品啦、瓶裝嘅水啦、一啲紙包嘅飲品或者鋁罐嘅飲品啦。咁咧其實咧今日咧就要同大家分享一下咧，每一瓶裝水裡面咧，其實會帶到幾多嘅碳排放啦，同埋咧會咧帶嚟幾多嘅塑膠問題嘅喎。看似簡單、方便、乾淨、純正嘅一樽樽裝飲料，其實背後咧隱藏咗唔少嘅碳排放同塑膠問題。要知道，如果要製造1公升嘅瓶裝飲料，由採水、加工、灌裝到包裝，以至到物流運輸，大概會產生0.3至0.5公斤嘅二氧化碳。如果當中物流運輸牽涉國際同跨境嘅運輸，碳排放量可能會更加高。全球每年生產呢啲樽裝飲料咧，其實對氣候嘅隱形負擔係非常之可觀㗎。與此同時，大部分嘅瓶裝飲料都會使用 PET 塑膠樽。全球嘅塑膠樽咧，其實咧每年咧大概只有30% 係會被回收，其餘咧都會進入咗堆填區啦、焚化爐啦，以至到流入咗環境。呢啲塑膠分解需要幾百年嘅時間，仲會釋出微塑膠，污染海洋同食物鏈。研究發現，市面上售賣嘅一啲瓶裝飲料，通常喺液體當中都會檢驗出一啲微量嘅塑膠顆粒。呢啲塑膠顆粒對人類咧到底有啲咩影響？其實專家學者仍然都喺度研究緊。但係呢啲微塑膠可能咧會攜帶一啲化學嘅物質，影響我哋人體嘅內分泌，係值得相當之要關注㗎。喺好多城市，其實佢哋嘅自來水都經過嚴格嘅監管，而且碳足跡方面咧都遠低於一樽瓶裝嘅飲料。使用呢一啲濾水器咧同埋可重用嘅水樽咧，唔單止可以降低塑膠嘅廢氣，亦都大幅咁減少咗碳排放。咁其實我哋作為小市民，又可以為環境做啲乜嘢呢？其實只要簡單咁改變我哋嘅生活習慣，由3個步驟做起，就可以咧為呢個環保啦同埋可持續發展出一分力。首先建議咧攜帶可重用嘅水樽、水杯。第二係優先使用合格嘅自來水或者濾水設備去代替瓶裝飲料。而第三就係如果需要真係買一啲瓶裝飲料嘅時候，可以選擇一啲有高回收含量嘅回收系統啦，或者比較回收系統完善嘅品牌。並且咧飲完之後咧記得咧回收嗰個瓶裝飲料嘅膠樽。哇！真係唔講都唔知，原來咧一個瓶裝水咧係會帶嚟咧咁多嘅碳排放同埋塑膠嘅問題嘅喎。多謝咧 ESG Connect 生態圈裡面嘅企業咧分享以上嘅冷知識，亦都咧希望藉住今日就喺今日，我呼籲大家咧一齊咧去環保啦，同埋呢個可持續發展咧出一分力。我哋咧真係避免唔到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唔考慮帶一啲可以摺疊嘅水樽啦，或者一啲自攜嘅杯啊，我哋去裝嘢飲。我哋咧嘗試講多啲，做多啲，行多啲，就同人講我唔需要啦，我自己有帶杯嘅。或者我哋真係冇辦法嘅時候，我哋試下喺飲品上面做一啲取捨，揀翻啲可以生物降解啦，對環境咧造成最少嘅污染同傷害嘅飲品嚟去飲。我哋咧可以一齊咧從少少嘅開始。又去由呢個飲一啖水就可以咧飲少一啖水，飲少一啖樽裝水就可以咧實踐呢個可持續發展同環保啦。多謝大家 ，Thank you。